車。呢度好入到嚟架車其實細細架，咁咧上高車頭可以擺嘢。咁我哋今次知道會揸呢架車，所以就淨係帶咗一隻大篋。咁成個空間其實就係咁樣啦，非常之的式。不過其實幾好用，因為佢係一邊凳一邊係升盤咁樣啦。咁咧呢架車細細，不過咩都有，有微波爐，有雪櫃，跟住有冷氣，跟住有暖氣，暖氣喺嗰個窿窿嗰度撳掣。咁有電視，不過我哋唔識搞。咁上高就有好多收納嘅空間，咁樣啦。之後咧，下低呢度拉出嚟就係床。咁咧，如果你唔要床咧，當然就可以櫃桶。如果要鋪床咧，就有塊板，就拉個塊板出嚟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一張4尺床嘅 size。咁啊兩邊呢啲可以開窗啦，不過我哋都冇乜點開。咁架車就係咁啦。呢度出邊就係駕駛艙啦，駕駛艙咁犀利嘅，駕駛室都唔係，司機位係啦，咁樣咯。好，介紹完畢。11月12號，我哋喺營地第2日離開啦，執咗嘢啦。我哋已經9點鐘起身，跟住原來要執3個鐘頭先執好啲嘢。咁啊，跟住就而家就直接就出發去白川鄉。我哋今晚 book 溫泉酒店，我有好咁沖涼啊！冇錯，同埋我哋1拍2食，唔使自己煮啦，唔使為2餐奔波啦，我哋。因為我哋因為我哋嗰2餐已經準備好啦，所以而家揸車要揸190公里。好，出發！我哋嚟到溫泉酒店啦，107號房。呢度入嚟好搞笑，個睡房喺度，主人房，跟住呢度應該係廁所。係。跟住入嚟呢度，咦？有2間房嘅，咁多床嘅又，咁搞笑嘅。哇！我哋係咪呢條係咪就係白川啊？沖涼嘅地方。係去飯堂食嘅。去飯堂食㗎，同埋冇 in room onsen 咯。呢度冇嘅，我冇揀到咯。佢哋俾一間3人房啊，4人房啊。呢度本身係一個廳，佢加咗2張床。我係揀咗最陽春嘅 plan。啱啊！淨係得2宿1餐，唔係1宿2餐。
兩宿嘅餐。兩宿嘅餐，一宿兩餐。我哋嚟到酒店，而家我哋去6點幾。係啊，我哋去沖涼，因為今晚 book 咗8點食飯。係啊。我特登 book 晏啲啊，因為費事趕唔切。咁所以而家可以慢慢。跟住我裝束就俾人話係似柴房啊。掃地。掃地。嗰啲園丁咯。園丁啊。係啊。老園丁咯。老園。園丁唔使俾人打身，園丁冇乜嗰啲宮廷鬥爭，冇事嘅。即係自己顧住掃地。係啊，你掃。係啦。呢度我咪亞機啊，可以買呢啲啊。佢有唔同嘅 lucky colour。係㗎。哇！呢個幾搞笑啊都，呢啲翻去做手信啦。點睛？點你個頭？哦，呢隻嘢係嗰隻嘢嚟嘅。哦，個袋嗰隻，原來佢眼耳口鼻係咁㗎。會點上去㗎？呢個 A5 和牛。哇！我哋呢一身盛裝出發，去食晚飯，係咪啊？哇！後邊有人嚟啦，好啦，熄機啦要喺呢度。佢好堅持要我哋自己反開。係啊。跟住就係呢個就係日文餐牌，噔噔。早啊！今日係2025年11月13號，我哋而家喺白川鄉，我哋呢個合掌村嗰度有呢個。有冇合掌瓜？有冇合掌瓜？有紅蘿蔔、合掌瓜、章魚煲湯。咁正！我哋而家呢度好靚嘅景色，秋色啊，真係好靚嘅秋天嘅顏色呢度。咁啊，琴晚就喺呢個白川鄉溫泉酒店度 stay 咗一晚，咁而家就喺呢一度欣賞呢個合掌村聚落呢度，唔知道係啦。呢個似好似一個大規模啲嘅組曲溪，所以我哋陣間去急急。呢度冇得教。我哋嚟到呢個織田信長嘅祈阜城啊！係啊！我哋嚟睇下呢個信長之野望係咪啊？信長之。你要嚟急急。我哋就喺呢度，跟住就我哋要搭呢個纜車，就上去個城上邊啦。呢度有晒佢哋班友仔嗰啲樣。跟住織田信長。我哋嚟緊呢個尋找木村之路。咩？佢拍過一套戲咁大把。佢為咗。你為咗。我為咗。你為咗。佢嗰一幕喺呢個祈阜城嗰條樓梯喎，你見到佢影得。影咗一個 shot。係。仲要俾我見到，10年都唔睇一次戲，所以要嚟
睇嗰個。咁啊頭先坐咗5分鐘嘅趕篤行上嚟，行咗10級樓梯已經開始好酸啦。呢幾日冇乜行路。我哋就喺呢度搭咗呢個上嚟，有呢個松鼠村，嚟呢個稻葉山城。哇！我哋上到嚟呢個祈福城嘅頂嗰度啊！係啊，呢個真係掃晒，都好值得上嚟嘅，真係望到晒。咁你就可以想像當時有咩人要過嚟？你可以想像當時佢哋一個山一個山咁樣打跨越咁樣，幾勁！哇！我哋除咗去祈福城之外，我哋再睇埋呢個金槍織田信長。依家咪好大嘅。早啊！早啊！今日係2025年11月14號，我哋而家嚟到名古屋。今日係行街嘅一日，卒之可以唞。可以唞，都唔係嘅，行街都唔係唞嘅。行街都未唞。行街都好攰嘅。另一種唞啊！咁啊，名古屋其實就係啦，我就冇認真玩過，咁所以而家我哋就住喺榮嘅呢一區嗰度，咁所以就附近有鋪頭，再去鋪頭撳撳，睇下有咩正嘢。鋪頭有古着店，有名古屋城。名古屋城可能行唔到去喎，要揸車。好，Go Go Go！捧場，捧大谷場，好味。真係好味嘅，嗯，同你之前食過嗰啲都係頂得住嘅。係啊，因為香港太難食。香港我食到成5萬蚊杯都好難食。冇茶味。係咯，可能佢啲奶又冇咁好味咧。好味。